珠海主城區咁樣景觀嘅房，單價只要22000喎，放喺以前冇呢個數攞唔低啊！咁我哋先從門口開始睇起啦。咁門口呢一塊空間咧，全部係你個人嘅，因為佢係單獨一戶喺呢度嘅。咁成套嘅話咧係236平嘅。咁裝修咧係已經 OK 㗎啦。咁呢一套，咁門口咧先係一個入戶花園。咁呢度呢一個空間，你唔理換鞋又好啊，放鞋櫃都好，都冇問題。而且咧，佢呢度仲有一間細嘅房喎。你話攞嚟年輕人做電競房，長輩攞嚟放嘢啊，或者屋企需要有保姆嘅去做工人房，我覺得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一到門，我睇到呢個廚房空間真係唔算細喎，非常之唔錯。你睇下呢個名廚係咪真係名廚啊？成個開面非常之闊，你睇廚房兩邊都可以入門，兩邊都可以出到嚟咧，呢一個飯廳嘅空間。咁其實236平嚟講，呢一個飯廳空間算係正規嘅，因為佢放咗一實人台都係冇乜問題嘅。咁我哋睇主客廳之前咧，睇下呢度啊，佢後邊咧仲有一個生活陽台。一般正常生活陽台比較細啊嘛，但係呢一個咧非常之唔錯喎，空間算係方正又夠大嘅。最後佢最值錢嘅位置嚟啦，客廳空間自己感受啊，方正，想點樣擺都冇問題。佢最靚嘅咧就係呢一個景觀啦，朝南嘅景觀，前面基本上冇乜嘢遮擋。中意海嘅，中意去沙灘嘅，住喺呢度咧，落樓就可以行到噶啦。咁成間房嘅話咧，佢係有5間房嘅，我哋陣間慢慢一齊數啊。5間房，3個衛生間，對於屋企人口多少嘅咧，我覺得呢度非常之夠住。咁如果你話唔需要咁多房，咁佢多功能房都係冇問題嘅。首先第一個連住我哋生活陽台嘅呢一間房，你可以作為一個辦公嘅，都可以住人。呢度咧就公衛嚟嘅，佢做埋儲物櫃呢啲空間俾晒你，咁佢全屋嘅儲物空間咧算係比較多噶啦。咁呢邊全部朝南嘅房間咧都係睇嘅呢一個景觀，非常之靚。講真啊，住喺呢度我都唔知每日起身有乜嘢煩惱喎。不過咧呢度嘅房咧佢就有缺點嗱，實用率低啦，因為係以前嘅舊批產品。14年嘅房，依家係現樓嚟噶啦。呢度係一個套房，嗱去睇下。236嚟講咧，佢呢個套房咧算係細少嘅。呢一點咧，我覺得就係從佢實用率低嘅呢一個問題上面講起啊。其實呢一個房佢最大嘅賣點，我覺得就係一個景觀。呢個主人套房，衣帽間有嘅。衛生間嘅浴室係配咗浴缸嘅，有空間嘅。咁呢間主人房咧，相對就會大好多啦。同時咧，又係朝南向嘅。佢呢個斜角位嘅景觀望出去咧，真正冇乜遮擋。每日你喺床上面一瞓醒，望到嘅就係呢一個海景啦。咁呢一個喺我哋情侶路上面22000單價嘅，以前要5字頭嘅呢個海景房，你俾幾多分咧？